容祖兒呢日一身紅當當現身沙田馬場獻唱，祖兒坐住專車入場，連續唱跳3首快歌，瞬間炒熱現場氣氛。祖兒日前去咗睇謝霆鋒演唱會，不過佢就話因為自己要養好把聲，所以表現得好克制啊。好矛盾咯，嗰日即係心情又好興奮，然之後但係又唔敢咁 high， 係啦，抑壓住自己，已經抑壓咗㗎啦。係啊，你唔明㗎，我可以去到天花板㗎，係啊。但係有冇少少嬲住先？好似應承咗你唱首歌，但係又冇唱到。個手就係壞習慣啊！托手踭咯，即係咁，可能人哋又留翻啲彩蛋啦，係咯，好戲在後頭啦，唔知嘅。咁我期待佢今日即係痛改前非啦，一改佢嘅壞習慣，係啊。你會唔會再睇先？冇飛㗎，你唔好諗住我哋即係自己屋企咩硬闖自出自入啊！真係啊！除咗有祖兒載歌載舞之外，韓國人氣女團 IDOL 嘅泰籍成員 Minnie 亦帶嚟精彩嘅演出。之前 Minnie 喺香港演唱會曾經唱過祖兒嘅《我的驕傲》，今次有機會同祖兒同場表演 ，Minnie 都覺得好開心啊！I'm so glad and it's such an honor to meet Joy again because last time we did say hi to her and she came to us to say hi. So yeah, it's very honored to be performing after the same stage as Joy. 呢日現身馬場嘅仲有方力申同埋黃敏奕，小方嘅新游泳學校即將開幕，呢排佢忙到每日都早出晚歸，咁話晒都係新婚，老婆當然都會炸型啦。老實講係真係被炸型嘅，係咪啊？係絕對有啦，即係因為真係太忙，即係可能我即係朝頭早一早就我又要朝頭早練水咧，咁我練完水之後可能就已經出咗去，到夜晚可能晚飯先翻咁所以就係見唔到嘅，因為我嚟緊我最重要，除咗開完幕之外，就我8月有個世界先進游水比賽嘛，咁嗰個我想游得好啲嘛，咁所以就即係你知我哋練水即係3日唔游就退步㗎啦嘛，咁所以就又想練水，咁所以亦都有同佢講過話，譬如果度蜜月可唔可以喺8月之後啊咁樣咯。哦，咁樣啊？係啊，你同埋屋企人一齊住？係啊，暫時係一齊住過。會唔會都有啲即係要磨合㗎嘛？第一次一齊住。哦，但係我爹哋媽咪都好隨和嘅，係啊，同埋佢哋都好即係好融洽啊，係啊，好錫佢啦。咁啊，佢亦都係即係嗌佢哋即係爹哋媽咪咁啊，爸爸媽媽咁就已經佢兩老已經冧晒啦，係啊，所以 OK 啊。